喂，各位好啊，各位，hello hello，各位靚仔靚女，早晨啊！歡迎大家再次入到嚟我今日嘅直播間。今日呢，我會帶兩款好實用又好環保嘅超級好物俾大家嘅。咁首先啦，第一款啦，咁就係顏值又高啦，日常返工啦、買嘢啦、去旅行呢，都離唔開佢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用一個超優惠價去俾大家嘅，咁啊錯過咗咧，咁就可能大家就會新品噶啦。咁咧嗱，先俾大家睇一睇我哋今日嘅主角啦，咁就係呢個啦。咁咧呢個我諗其實大家都唔陌生，或者我諗人人屋企應該都會有一個兩個啦，就係一個可以摺嘅環保袋嚟嘅。咁嗱，大家啦可以睇到啦，今日我就 show 咗一個黑色啦，同埋一個好 sharp 嘅青色俾大家睇啦。咁其實除咗呢一個顏色之外咧，咁我哋仲有網站上面咧，仲有好多唔同嘅顏色可以揀嘅。咁無論係溫柔嘅淺色系啦，或者一個我哋叫做好 kinky 好元氣嘅亮色系咧，都有嘅。咁啊，愛嚟襯衫啊，襯袋啊，咁都完全冇違和感噶啦，係非常之好嘅，因為價錢好平，一陣間大家就會知道噶啦。咁咧，跟住而家咧就等我講一講個袋嘅一啲詳細資料俾大家聽下先啦。咁成個袋咧，咁其實咧打開咧都好大嘅，咁就有成33啦乘以57cm 嘅，咁容量咧就超級夠用噶啦。咁平時咧我哋去買餸啊，或者我哋去買衫啊，咁甚至咧，裝一部平板電腦，裝 A4 嘅尺寸咧，其實都係冇問題嘅，都係可以裝到有餘噶啦。咁摺埋啦，你見到都係好細啦。咁另外啦，佢個材質啦，咁啊，呢個材質咧就係一個聚酯布嚟嘅，咁摸起嚟咧就非常之柔軟，同埋佢唔會係好巢嘅，亦都非常之結實啦。咁承重咧，亦都係好 OK 嘅，咁亦都唔冇咁容易爛啦，咁又防水啊，咁你打理咧都非常之容易嘅。咁因為假設你整污糟之後咧，咁就可能連埋你洗衫嗰機衫一齊掉入洗衣機洗咧，都冇問題嘅。咁雖然佢係黑色啦，咁但係咧係絕對唔會甩色嘅。咁所以係非常之好打理嘅。咁你洗完之後咧，其實就同一個新嘅環保袋咧冇分別㗎啦。咁啊，最絕係咩咧？咁大家都知㗎啦。咁呢個係一個摺嘅環保袋啦。咁啊，摺完之後咧就非常之細嘅，咁亦都好方便咁樣可以摺埋啦。咁因為我諗大家有用過呢啲環保袋嘅，其實都知有啲好厚材質嘅環保袋係啊，好似好厚、好實淨咁。咁但係咧，佢摺完之後咧就非常之大、非常之漏薄嘅。咁你而家女士個個都興孭啲小廢包出街噶嘛？咁你孭出街嘅時候，呢啲袋咁厚，其實你裝完個袋都裝唔到自己嘅物品啦。咁呢個咁細嘅袋咧就非常之好嘅。咁你平時摺埋之後，你睇下幾薄。咁我哋再可以裝入個小廢包都完全唔阻地方。再唔係我哋去買嘢嘅時候，有時可能拎衫行一行出去買嘢嘅，袋喺個褲袋咧都完全冇問題嘅，非常之輕鬆。咁啊，而家啲大家都知㗎啦，要收膠袋費啊嘛。咁你去啲補貼買嘢啊、超市啊、藥房啊，咁基本上全部都要俾全部都要俾膠袋錢㗎啦。咁啊，又唔環保，又非常之貴，啲膠袋拎到返屋企咧，其實都冇乜用嘅。咁啊，呢款環保袋重複咁用咧，就非常之慳錢啦。咁啊，最後啦。價錢啦，大家最關心嘅一定係價錢啦。咁啊，呢個環保袋咧係今日喺我哋個直播間咧就只需要10蚊嘅啫。咁啊，平時頭先都講啦，而家要收膠袋費，最少最起碼其實都可能5毫1蚊。咁有啲鋪啲可能會收成2蚊一個嘅
膠袋錢嘅。咁如果我哋10蚊，咁講真用10次都抵翻晒啦，係咪？咁啊，今日咧優惠價咧，咁就有50個嘅存貨嘅，所有色都可以揀嘅。咁啊，大家如果有興趣咧，咁啊可以直接去我哋嘅網站落單。咁啊，過咗今日之後咧，咁我哋就會回復翻正價噶啦。好啦，咁啊呢個大家有興趣就快啲去買咯，快啲去拍啦。咁跟住咧，第二樣我哋今日要介紹嘅嘢咧，就係一個而家好興嘅環保小物啦。咁咧係咩咧？就係呢一個啦。好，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全新未開嘅包裝嚟㗎啦。咁佢咧就係一個可以接得嘅吸管。咁大家睇下個包裝幾靚仔，咁啊送俾人其實都非常之大方得體嘅。咁啊我哋除咗今日 show 出嚟呢個嘅 Tinfully Blue 之外咧，咁我哋其實仲有粉紅色啦、藍色啦同埋灰色嘅，咁啊一共有4種顏色可以揀嘅。咁無論係自用定送俾朋友，其實都非常之啱用嘅。咁跟住咧就講一講數據啦，都係咁啊呢個就係一個11乘以20mm 厚嘅尺寸嚟嘅，咁啊粗細啱啱好啦。飲奶茶啊、飲果汁啊，咁嗰啲都絕對冇問題㗎啦。咁咧另外啦個材質啦，材質方面啦，呢個係一個食用級嘅矽膠啦，完全冇味嘅。咁啊我開一開俾大家睇下先。咁啦，大人細路都可以用噶啦，咁就唔使擔心嘅。咁啊，呢個飲管咧就可以接埋啦。咁大家睇下，睇到頭先我 show 出嚟個包裝咧，其實係咁細嘅。你睇下，仲細過我半隻手掌。所以如果大家其實拎出街係非常之方便嘅，帶翻公司都非常之方便嘅。咁我哋個套裝裏邊咧，其實係有幾樣嘢附埋俾大家啦。咁第一啦，就係呢一個可以接嘅飲筒啦。咁因為佢係矽膠嘅關係啦，咁你點樣接、點樣屈曲都冇問題㗎啦。咁啊收入去呢個樽嗰度咧，其實真係帶出街咧係非常非常之方便嘅。睇下咁細細一個，咁啊同埋另外我哋仲有2個配件啦，咁第二個咧，咁就係一個不鏽鋼飲筒嚟嘅，咁啊上面有一個矽膠套啦，咁都係非常之適合我哋喺屋企用嘅，咁啊飲水非常之好啦。咁第3個啦，咁就係一個細細嘅好細刷頭啦，咁係可以完全可以塞入個飲筒嗰度清潔嘅。咁啊大家就唔怕有時可能飲一啲甜啲嘅果汁啊，驚洗得唔乾淨啊，或者飲熱啲嘅嘢嘅時候啊，驚裏邊仲有啲殘留物喺度啦，咁就所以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另外啦，因為佢個材質矽膠嘅關係啦，咁其實咧用完咧，其實都唔會有，第一唔會有怪味啦，第二就係清洗咧就非常之乾淨嘅。其實就咁，譬如你拎返公司又好，拎出街又好，其實攞水沖一沖咧，其實就已經乾淨晒㗎啦。咁啊，同埋頭先大家都見到啦，可以接嘅，咁啊耐用度都好好啦。你一個我諗你唔係嫌棄佢，你唔係唔想用佢，想轉第二啲款掉咗佢咧，我諗其實佢用10年8年都唔會爛噶啦。咁最後啦，價錢方面啦，今日咧直播間咧就只需要23蚊嘅啫。咁平時我諗你買個普通環保吸管一個淨係一支吸管咧，起碼都30-40蚊一個噶啦。咁我哋呢款咧又可以接又咁靚仔。仲有4個顏色可以揀嘅，咁啊今日咧，呢個庫存咧就比較少嘅，咁得10個嘅啫，咁啊大家有興趣咧就快啲去網站嗰度落單啦。咁再提多一次啦，我哋今日有2個產品，第一就係環保袋啦，10蚊一個嘅，第二就係呢個摺疊嘅飲管啦，限量10套，咁錯過咗今日咧就唔知幾時有噶啦，咁啊我喺呢度都借個時間同大家講聲聖誕快樂、新年快樂啦！咁啊，今日我哋嘅直播就係咁多啦。咁啊，祝大家日日都開開心心啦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